Hello，大家好，大家好，我係 Holly 啊，有冇人睇到咧？嗱，咁咧就揀咗一個介乎曬到同曬唔到之間嘅位置，係希望 OK 啦。大家好，今日咧係1月15號星期四嘅上晝11:10，係啦，有冇人喺度咧？如果有人喺度嘅話咧，可以揮個手啦，打聲招呼啦，講俾我聽聲話，有冇問題？係咪一個順利出街嘅 live？ 咁咧係啦，咁戶外環境下咩燈光啊，唔係陽光啊，各樣嘢咧都係啦，好純天然嘅，所以就係啦，大家見到係呢個狀態就係呢個狀態啦。咁咧就係冇嘢可以處理到噶啦。咁咧就我依家喺邊咧？我依家咧喺中大，喺呢個崇基味園湖畔，味園湖畔。咁呢個呢一邊咧就係 CC Can 啦，係啦，眾志嘅飯堂啦，咁樣。咁點解走咗翻嚟中大咧？走咗翻嚟中大咧係因為咧，我尋日見到有人出 po 啦，即係中大工作嘅朋友仔出 po 咧，咁咧就話，味園湖嗰啲紅葉終於都紅啦，咁樣。咁我就因為咧見到呢一個 po 咧，所以就今朝係專登中翻嚟中大嘅，係啦，我係專登為咗咧呢個味園湖嘅紅葉咧走翻嚟中大嘅咁啦。咁係啊，咁上個星期咧就開咗 live 啦嚇，咁就講嗰啲書，追蹤下嗰啲書嘅狀態嚇。我係真係訂咗40本嘅啫，咁而嗰40本咧，我係唔會再補，唔會再加噶啦。咁我已經見到咧有90幾個留言啦，咁係唔好意思，係啦，咁我就數咗人頭咁咧就。按住唔同嘅地理位置咧，就分階段去聯絡咗唔同嘅媽媽啦。咁我係首先咧聯絡咗喺鑽石山攞嗰啲先嘅，因為上個星期五啊嘛，星期6日就係喺公司嘅日子啦。咁所以先聯絡咗咧係喺鑽石山攞嗰啲嘅。咁跟住咧就再聯絡咗咧就係留言話可以喺大埔拎嗰啲啦咁樣。咁就呢幾日都陸陸續續有唔同嘅交收咁樣啦。咁我之後會再聯絡咧，就係剩翻有一啲我未揾嘅咧，就係話寄海外嗰啲，係啦。咁俾啲時間我，係啦，俾啲時間我會慢慢去處理咗佢嘅。咁但係嗰40本完晒之後咧，就冇噶啦，係啦，我唔會再訂噶啦。但係大家其實係可以自己去買噶，你可以咧去最容易揾到嘅係基督教嘅書樓書室啦。咁喺啲教養類別嘅書咧，可能會見到啦。咁一定有得賣嘅咧係呢個嘅基道書樓，係啦，基道書樓。如果講咧交通方便咧，賣廣告係啦，唔係業配冇收錢嘅。咁就係旺角嘅基督教大樓啦，即係呢個拔街一出嚟咧，介乎呢個拔街同埋金魚街，即係賣寵物嗰條街嘅交界咧，咪有一棟church 嘅，成棟好高嘅，咁嗰棟基督教大樓嘅10樓咧就係基道書樓嚟嘅。咁基道書樓咧就理論上就係有得賣噶啦。咁除非佢賣晒，咁賣晒冇辦法啦。如果佢有貨嘅話，你會喺嗰度揾到。咁連埋咧 Doctor Chan 嘅第一本書咧，父母應有的執着咧，都係喺基道書樓可以買得到嘅。咁而我啱啱望過咧，原來咧Doctor Chan 第一本書已經去到第3版啦，喂，好犀利啊！咁個封面咧已經係同初版嗰個封面係唔一樣嘅。咁初版嗰個封面咧係粉紅色噶嘛，咁我見到佢而家第3版嗰個封面咧係橙色嘅咁樣啦，係啦，咁所以就大家自己去買啦，係啦。Doctor Chan 嘅2本作品咧都可以喺基道書樓買得到嘅咁樣啦。咁我聯絡咗嗰啲就我哋陸續交收啦嚇。咁嚟到今日要講嘅嘢啦咁樣啦。咁呢個禮拜咧都陸陸續續咧發生咗好多事，我覺得都好有趣嘅喎咁啦。咁先同大家交代下咧，其實我呢幾個月咧都做緊一個實驗嘅。咁而我係冇話俾大家知嘅。呢個實驗係點樣嚟嘅咧？就係呢
年啦嚇，呢3-4年嘅時間咧，我都係喺公司嗰度咧固定嘅地點啦，即係大有街嗰度啦，就做呢一個嘅閱讀寫作班啦。咁我亦都知道咧係有好多家庭，我哋好多小朋友啦，可能就唔啱時間啊、位置啊、地理啊、各樣嘢咧，咁咧就嚟唔到參加呢個閱讀寫作班。咁我都收到咧好多嘅 inbox 咧，就問我可唔可以點樣啊去處理啊？係即係小朋友好想俾小朋友上，但係又上唔到喎，咁可以點處理啊？咁樣啦。咁我一直以嚟咧，我都係有幾樣嘢好堅持啦。第一樣咧就我覺得一定係要面授嘅，係啦，即係一定係要見面嘅，所以我係唔會做 Zoom 嘅。咁嗰啲海外嘅媽媽唔好意思啦，一次過答晒你嚇，我係唔會做 Zoom 嘅，因為我覺得嗰個面對面真實嘅交流好重要啦。另外一樣咧就係我都好堅持嘅係小組啦，因為我覺得唔係我去教小朋友啲乜嘢，而係透過咧佢哋之間嘅互相觀摩，佢哋交流嘅時候有唔同嘅火花，去撞好多唔同嘅嘢出嚟嘅。咁所以有同伴一齊，我覺得係緊要嘅。咁第三樣我好堅持嘅係混齡啦，即係佢哋要係唔同嘅年紀都存在。咁呢個咧之前有好多媽媽都問過嘅，佢哋唔同年紀喎，咁樣即係能力上面唔一樣喎，咁可以咁樣教得到嘅咩？咁所以我就話扭轉個概念啦，唔係我去教佢哋啲乜嘢啊，只不過係我提供一個平台，提供一個空間，攞啲道具去幫佢哋咧互相掉啲嘢出嚟，係佢哋去掉啲嘢出嚟嘅。咁咧唔同年紀嘅人咧，佢哋可以掉到唔同嘅嘢出嚟啦，唔同性別嘅人又可以掉到唔同嘅嘢出嚟啦。佢哋唔同嘅經歷亦都可以掉到唔同嘅嘢出嚟啦。所以咧係同年紀各樣嘢係冇絕對嘅關係嘅，即係一種人與人之間嘅交流嚟嘅啫咁啦。咁基於呢幾個嘅堅持咧，咁所以我就都推咗好多唔同嘅上門啊、私補啊各樣嘢咁樣啦。咁咧直至到去幾個月前咧，咁就出現咗一個實驗性嘅契機喎。咁係點樣咧？咁有一個咧係之前都有嚟參加開閱讀寫作班嘅家庭啦。咁佢嘅媽媽咧就揾我咧就話咧，我可唔可以做上門嘅係啦，上門嘅中文班咁樣啦。咁我就同佢講咗我一啲嘅考慮啦。咁我又再好大膽咧咁樣，我覺得係唔知咧去到嗰個位，突然之間我覺得可以試一試咁樣啦。咁我就同佢講話如果係一個嘅話咧，我一定唔做噶啦，係啦。你睇下你有冇辦法揾到4至6個啦，係啦，你有冇辦法揾到4至6個啦？咁如果你可以夾到4至6個嘅話，咁我哋可以試下啦咁樣。咁呢位媽媽咧就好快手喎，咁喺1-2日之間咧，佢就已經處理晒所有嘢啦，咁就集齊咗腳啦，咁就揾咗4個小朋友咁樣，都係初小嘅年紀嚟嘅。咁但係有一啲係大啲，有一啲係細啲啦咁樣。咁佢有一個鋪皮嘅地方啦，咁又齊咗腳啦，係小組啦，係混齡啦咁樣。咁我又可以親身去到啦咁。於是咧呢件事就係咁樣撞咗出嚟就成咗啦。咁我就冇特別同大家講嘅，咁但係已經係進行咗幾個月嘅狀態咁樣啦。咁我都去觀察緊咧，就係咁樣去做嘅時候咧，其實對小朋友嗰個幫助有幾大啦。我自己處理嘅時候咧，容唔容易去 handle 咁樣啦？除咗個地點對我嚟講好遠之外，係啦，真係好遠嘅，係啦，真係好遠。跟住同埋咧，要就係因為係 weekdays 啊，咁啊就小朋友咧放咗學嘅時間咧，到再上埋嗰個堂之後咧，我離開嗰笪地點，正就撞正咧係放工時間咁樣。哇！每一次走嘅時候咧，都係我最怕經歷嗰啲嘅狀態咯，就係放工嘅人潮啊，係即係我平日工作咧係唔會撞正呢一啲
翻工放工時間噶嘛，係啊，咁但係呢一個嘅上門咧就正正逃避唔到咁樣，就撞到呢個放工嘅人潮咁樣啦。咁所以每一個禮拜我走嘅時候咧都係好崩潰啊，非常多人咁樣。係啊，係搭鐵路咧係落到去嗰個地底嗰度啦。係埋唔到去月台啊，係完全埋唔到去月台。咁我又喺正咧最多人轉車嘅中轉站咁樣咧，咁係要等一兩班車我先至可以行到埋去個月台，見到個月台咁樣嘅狀態咯，真係好崩潰。係啦，咁但係撇除呢一樣嘢之外咧，咁我經過咗幾個月嘅觀察咧，我覺得其實都係 OK 係可行嘅咁樣啦。咁我哋係會做啲乜嘢咧？同喺大有街嗰度做嘅有啲唔一樣嘅。咁我喺大有街裏面做嘅咧就係閱讀寫作班啦。咁閱讀寫作班咧就會有小組遊戲嘅環節啦，跟住咧就會一齊睇書啦，睇橋梁書啦，即係文字同埋圖像都係咁重要嘅嗰種書啦。咁睇橋梁書，跟住再有咧就住相關嘅主題去創作嘅時間，大致上係呢幾個部分啦。咁而我上門今次試嘅呢一個實驗性質嘅咧，就係一個我稱佢為係遊戲寫作班，係啦，遊戲寫作班。咁會係點樣嘅咧？咁因為人數相對少啲啦，喺公司做嗰個咧就係8至10個小朋友嘅。咁我而家咧上門做緊嗰個咧係4個小朋友啊，4個初小嘅小朋友。咁我人數上面有啲分別啦。咁我做嘅嘢咧又嘗試係埋身一啲。咁我嗰個遊戲咧都係會玩遊戲嘅，係啦，會玩遊戲。咁我每一次咧都會帶咗一啲嘅桌遊啦。咁可能係現成嘅桌遊啦，或者係我一啲自己手作出嚟嘅桌遊啦，或者我諗到喺我個即係記憶庫裏面咁多年咧，你活咗咁多年嘅時候，你總儲埋好多嘢噶嘛。咁就喺我嗰個嘅記憶庫資料庫裏邊可以玩到嘅小遊戲咁樣啦。咁開頭嗰段時間咧就會係玩一啲咁樣嘅小遊戲嘅。咁喺遊戲嘅過程裏邊咧，我會對佢哋有啲挑戰啦，咁又會引導佢哋諗下某啲嘢啦，咁又會鍛鍊下佢哋嘅專注同表達啊咁樣啦。咁我覺得好得意喎！我試過好幾次咧，我拎上去嘅嗰個 mini game 或者桌遊咧，嗰個主場嘅小朋友咧都話俾我聽咧，佢屋企其實係有嘅喎，跟住佢就會咧好興奮咁樣咧，就會跑去咧佢嗰個裝玩具裝 board game 嗰個櫃嗰度咧，就會拎出嚟俾我睇咗。你睇下，我都有呢樣嘢咁樣，係啦，我話唔係，我都有咁，係啦，咁你想用你呢一副定用我呢一副啊？咁樣係啦，咁樣就係啦。我就諗係啊，大家一買咗好多呢啲啊，但係咧冇機會齊腳去玩啊，冇機會齊腳去玩。咁但係我呢一個嘅遊戲寫作班咧，就有一堆幼稚園嘅小朋友會經過下，係啦，中大其實都係一個著名嘅旅遊景點嚟嘅，係啦，咁咧就係冇唔齊腳玩唔到嘛。咁但係我每個星期咧就齊咗有4個小朋友喺度咧，咁佢哋就可以。就真係好開心、好投入咁玩嗰啲嘅 board game 啦、啲 mini game 啦咁樣。咁其中有一個咧，我玩咗好多組噶啦，即係唔單止係帶佢同呢一班小朋友玩啦，亦都喺我公司嗰度已經做咗7、8、9、10堂噶啦，都係用嗰個嘅 mini game 嘅。咁係點嚟嘅咧？我都解釋俾小朋友聽咧。我就話呢個世界咧係冇垃圾噶，呢個世界係冇垃圾噶。嗰樣嘢係唔係垃圾咧？係睇你識唔識用嘅啫。你唔識用咧，佢就成為咗垃圾啦。你識用嘅話咧，係任何嘢都有用嘅。我係咁樣解釋俾你哋聽咧。嗰套卡係點樣嚟？我冇拎到出嚟俾大家睇，擺咗喺公司嗰度。咁嗰套卡係點嚟嘅咧？我上個禮拜都有介紹俾有嚟過上堂嘅小朋友聽嘅，就係其實咧就係源於咧12月份嘅選舉啊。12月份選舉咧咪好犀利嘅，嗰啲宣傳排山倒海噶嘛，即係哇前所未有見到咁大 budget 嘅宣傳啦，就包括咧嗰啲咩官校咧
係圍住間學校拉晒嗰啲 banner， 封到一個地步係望唔到裏邊噶嘛。我真係好深刻。有一次咧，我經過沙田官立中學，咁佢係官校嚟噶嘛，佢係四面嘅圍欄咧，都每一個位咧都拉咗嗰條一模一樣選舉嗰條 banner 喎，咁係將成間學校咧係封住咗嘅。我聽到啲聲，啲細路喺裏面打緊波，但係完全係望唔到入邊嘅狀態咯，係咁犀利嘅喎咁啦。咁終於咧就去到選舉嗰日啦嘛。咁選舉嗰日咧都有好多唔同嘅地方咧就派嗰啲 souvenir 啦。其實我唔知派嗰啲 souvenir， 即係嗰日派嗰啲 souvenir 嗰個目的係啲乜嘢啦，我唔知啊。咁但係總之就有地方會派啦。咁我嗰日咧就咁啱咧喺下晝嘅時間咧就經過大埔藝術中心喎，因為星期日嚟㗎嘛，投票嗰日係。咁啊經過大埔藝術中心啦，咁又有個攤檔喺度派緊嗰啲 souvenir 啦。咁我見到咧其中一樣 souvenir 咧就係個 folder 嚟嘅咁樣，咁我見到folder 都啱使喎，係啦，即係平時做嘢咁樣都會用得到嘛，交 file 嗰啲，咁啊好啦，走埋去攞一份啦，咁我就係咁樣攞咗一份，我完全冇睇咧裏邊有啲乜嘢嘅，咁直至到咧我攞咗翻屋企，翻到屋企嘅時候打開一睇咧，先睇到咧裏邊當然有好多唔同嘅宣傳單張啦，即係關於選舉嘅宣傳單張啦，咁嗰啲全部都去晒回收啦。咁但係另外咧，仲有一沓咧，我覺得好神奇嘅喎，就係有好大沓 sticker 貼紙啊！嗰啲貼紙咧就係一張係大約 A4 size 咁大啦 ，A4 size 咁大。咁咧就分咗做8格，每一格咧就係一張 sticker。咁你想象就係咯，就係 A4 一開8咁樣嘅 size 咯 ，exactly 齊輯輯係咁樣一開8嘅 size 嚟嘅。咁每一張 sticker 咧就係一個投票箱嗰個公仔，係你有咪見到即係郵筒上面都有噶嘛嗰啲咧？咁有個投票箱嘅公仔，但係佢咧係做緊一個運動嘅項目嘅，譬如有打劍擊啊，有踩單車啊，有沙灘排球啊、手球啊、籃球啊咁樣啦。咁有唔同嘅運動項目，就係有8個唔同嘅咁樣啦。嗰8張 sticker 係完全唔一樣嘅公仔。但係裡面總共有4張 A4， 8、4、32，即係有32隻咁樣嘅 sticker。咁我睇到嗰一刻咧，我個腦裡面咧第一樣諗嘅嘢已經係咧，我可以點用咧？可以點用咧？咁我最後尾點用咧？我最後尾咧就走去咧買咗一沓 Q 卡啊！呢個年代仲有冇人用 Q 卡㗎？即係嗰啲咧寫嗰啲司儀稿嗰啲卡啊，咁我就買咗沓咧係牛皮紙嘅 Q 卡，就冇橫線喺上邊嘅，但係就係 Q 卡嘅 size 啦，即係一張咁樣嗰啲 Q 卡嘅 size 啦。咁正就係差不多就係 A4 size 一開8咁樣嘅 size 嚟㗎嘛。咁我就買咗一沓咧牛皮紙嘅 Q 卡咧，就將嗰32張 sticker 咧，就逐張黐咗上去嗰啲 Q 卡嗰度，就變成咗一套卡，一套32張，有唔同運動角色嘅卡牌。咁我就攞出嚟咧，上堂嘅時候咧就同小朋友玩咧，其實係一個好經典嘅 game 嚟嘅，一定有玩過噶啦，就係全部反轉。咁你就一次揭2張，係啦，咁揭到相同嘅你就可以收起佢，如果唔同嘅話你就要反翻轉，咁其實係一個考記憶力嘅遊戲啦咁樣。咁我就將嗰32張 sticker 咧就變咗呢一套嘅卡牌遊戲咁樣。咁啲小朋友咧一路玩嘅時候咧，佢哋咧就好一路問我點嚟嘅，點解你會有一套咁樣嘅遊戲，點解佢哋未見過？點解係呢一啲公仔？即係佢哋認得係個投票箱嚟噶嘛？所以係啦，政府嘅宣傳攻勢係好成功啦，係啦，連小朋友都認得咁樣啦。咁係啦，咁佢哋就不停問我，就話你唔好理啦，你玩晒先啦，玩完我先話俾你聽呢套卡係點嚟嘅咁樣啦。咁由於我黐得好好咧，黐到天衣無縫咁樣咧，係彷彿就係一套買翻嚟嘅卡牌遊戲咁樣嘅。咁我最後尾咧就係玩完咗個 game咧，我先揭曉話俾佢哋知咧，就係呢套卡牌遊戲係點嚟嘅。其實係有4張，可能其他人一拎起手就覺得
妖垃圾，派埋啲咁嘅嘢，回收又回收唔到，係啦，嗰沓宣傳單張都仲話係紙嚟可以去回收啊！咁你派32張咁樣嘅 sticker 俾我，咁係愛嚟做咩啫？咁真係 100% 垃圾咁樣啦。咁係啦，我就同小朋友講咯，你覺得嗰樣嘢咧有冇用咧？係你諗唔諗到方法去用咯，而唔係本身嗰樣嘢係乜嘢啊？係即係嗰樣嘢係乜嘢係唔重要嘅，完全唔重要嘅，而係你諗到方法去用佢咧，先至係重要。只要你諗到方法去用佢咧，佢就成為一樣有用嘅嘢噶啦。你生活上面一切嘅材料，你關於寫作嘅題材都係咁樣嘅。你經歷咗嘅人同埋事，究竟有用定冇用咧？唔係，係你未諗到點用，或者你未識用啫。就從來唔係嗰一樣嘢冇用咁樣咯。係啦，咁我就即係又係啦，同好多組嘅小朋友玩咗呢個卡牌遊戲啦。咁啊，包括埋咧即係上門嘅呢4個小朋友都係咁樣啦。咁我哋就會玩一啲咁樣嘅 mini game 啦，大約可能係用15分鐘咁樣嘅時間啦。咁玩完之後咧，我哋咧就會去睇故事書嘅。咁就同喺公司做嘅唔同，唔係睇橋梁書，係睇繪本，係睇繪本。因為繪本咧就可以我可以每一堂成為一個單位啊。咁我平日喺公司度咧，同小朋友睇橋梁書咧，就係用嗰本書成為一個單位嘛。咁由上文下理噶嘛，我哋嗰幾堂其實係連貫住一個內容咁樣追落去。然之後啲小朋友咧上幾個月嘅堂咧，佢就可以追晒成套書咁樣追落去噶嘛。咁我哋今個月開咗新嘅系列啦，我都係咁樣同小朋友講嘅啦。我話咧，我哋依家1月，我哋睇第1冊。咁如果你上晒咧1、2、3、4個月咧，咁你就會睇晒成冊書噶啦。咁樣咁係追書咧，其實係有一種魅力喺度㗎。即係你同自己講，哇！我睇晒成套書啊，咁係 mean something 㗎嚇，即係對一個人嚟講係一項成就嚟㗎咁。咁所以就係平日係追一套嘅書咁樣啦，我都冇數我哋睇到第幾套啦咁樣啦。咁但係點解咧呢個嘅遊戲寫作班咧，我咧就用繪本做單位咧？因為我徹頭徹尾咧，我都諗住呢個係一個實驗嚟嘅啫，我唔知我幾時會中斷呢個實驗嘅。而呢個實驗咧係可以喺任何一個位 stop 嘅咁樣。咁我就用堂去做單位啦，咁所以就用繪本啦，因為一堂裏面用一本就 OK 啦咁樣啦。咁就會同小朋友講繪本啦，講完之後咧會引起一啲相關嘅傾談同埋想像啦，因為人數少啊，得4個啫嘛。咁我哋就真係可以做啲咧，好似傾偈咁樣嘅嘢。我就會問佢哋去到某啲情節點樣諗啊，佢日常生活有冇經歷過類似嘅嘢啊咁樣啦。咁到一啲交流完咗啦，我哋再會咧有寫作嘅時間嘅，咁係即堂完成嘅寫作嚟嘅，咁就唔會攞翻屋企，亦都唔需要交功課，因為都係用堂做單位嗰個原則啦，係啊，所以我想喺嗰1個鐘裏面就完晒所有嘢咁樣。咁佢哋就會有一個即時嘅寫作啦，都係我嘅 A3 紙啦，我最中意就係用 A3 size 嘅紙嘅。咁一人一張，咁我就去間格仔，好快用10零分鐘嘅時間咧，就去完成咗個作品啦。跟住我哋就會咧，因為人少啊，係啦，人少就可以做到呢樣嘢。佢哋4個咧各自完成咗自己嘅故仔之後咧，我就會同佢哋4個係一齊睇每一個人寫咗啲乜嘢嘅，係啦，一齊睇每一個人寫咗啲乜嘢。咁我就會再每一份咧都講俾佢哋知咧，呢個故仔好喺邊度啦，爭咗啲乜嘢啦，係啦。如果再諗多啲邊一個位會更加好咁樣啦，同埋佢哋成日好中意寫嗰啲咧突如其來嘅死亡㗎。冇頭冇尾突然之間死咗咁，你可唔可以話俾我知佢其實點解啊？係即係佢點解會嚟咗呢個地方啊？佢發生咗啲咩事啊？點解無端端死咗嘅咁樣？係嗰啲突如其來嘅死亡咧，可唔可以俾啲先兆我啊？係啦，咁嗰啲位咧，我又會撩下佢哋啊。咁如果時間夠咧，我就會叫佢哋喺嗰啲位再寫多啲咁樣，令個故事圓足啲、圓滿啲咁樣啦。咁就係用一種咁樣嘅模式咧，就係係啦，試咗幾個月咁，我覺得咧都係
上堂嘅過程固然係開心啦，係啦，咁係玩噶嘛，咁樣梗係開心啦。咁而且故事書即係繪本係吸引噶嘛，梗係開心啦，係咪？咁但係有冇用咧？呢個用咧就有啲嘢要去量度先至知嘅。咁又有一個咧回饋嘅機會咧係點樣嚟咧？有一個偶爾嘅契機啦，就係突然之間有其中一位小朋友咧，就係喺嗰個 Times Lock 嗰度咧就唔得閒啦，就要退出喎。咁佢哋咧就唔夠4個人咯喎。咁佢唔夠4個人咧，咁負責聯絡我嘅媽媽咧，咁就同我講啦，就話如果得返3個人，你仲交唔交啊？咁樣啦。咁我就好客氣又好婉轉咁樣就話4個以上會理想啲嘅咁樣啦。我就咁樣應咗佢啦。咁媽媽咧就打咗一大段嘢俾我啦。咁佢就話即係大約嘅意思啦嚇，大約嘅意思就好想繼續上啦。咁咧小朋友咧就係啱啱初小嘅小朋友嚟嘅，咁即係啱啱經歷完測驗考試嘅時間啦，翻到嚟嘅時候咧就同佢講話某一啲科考都唔係幾好但係作文咧佢好有信心喎咁樣。咁開頭咧媽媽揾我咧，其實就係因為小朋友中文嘅語文啊、寫作啊呢樣嘢冇信心或者唔係好大動機去做咁樣，所以先至揾我噶嘛。咁到媽媽話翻俾我聽話佢覺得自己作文有信心喎，係佢自己喎，個小朋友自己同媽媽講喎，我覺得呢次嘅測驗考試咧作文係有信心嘅。咁仲話俾媽媽聽咧就係有按照咧我教佢哋嘅方法咧喺個百寶袋嗰度咧點樣揾啲材料出嚟寫咁樣啦，係啊，因為我成日都同小朋友講就係你要將好多嘅生活經歷放喺你個腦袋裏邊，咁而我哋個腦袋咧係同哆啦 A 夢嗰個百寶袋係一樣大嘅。咩意思啊？係無限大，係咧，即係幾多嘢都裝得落噶。你唔好覺得嗰樣嘢冇用。可能今次唔啱用，下次又會啱用嘅，所以裝晒落去先嚇。到你遇到啱嘅題材，你就抄啦，你就抄啱用嘅嘢出嚟寫啦，你就會寫極都有噶啦。我成日都係咁樣同佢哋講嘅。咁原來呢樣嘢咧真係入到去佢裏邊噶喎嚇，佢都話翻俾媽媽聽又喺個百寶袋嗰度抄嘢出嚟寫喎咁樣啦。咁係啦，咁所以都做咗一個少少嘅回饋，一個少少嘅 review 咁樣啦。咁都係啦，見證住一個少少嘅即係遊戲寫作班嘅實驗，好似都係 OK 嘅喎，都係 work 嘅喎咁樣啦。係冇話分享實驗成果嘅啫，講完啦咁樣啦。咁除咗呢一個嘅發現之外啦，咁另外呢一個禮拜咧都唔止一個禮拜，呢1-2個禮拜啦嚇。咁我收到好多嘅資訊，即係無論係面對面講㗎啦，打電話講㗎啦，定係咧 inbox 信息講㗎啦，就圍繞住咧就係升中面試，係啦，升中面試。咁呢段時間咧啱啱好就係各大直資 interview 嘅時間啦。咁所以陸陸續續咧，大家報咗學校嘅時候咧，就會去面試啦咁啊。咁上2個星期我已經見到㗎啦，嚟上堂咧有啲小朋友咧就着校服嘅，咁我就問着校服嘅你返學啊今日咁樣啦，咁佢哋先同我講話唔係因為去 interview 咁樣就着校服，咁我都有啲咁樣啦，係啦，咁話interview 要着自己校服嘅咩？咁樣係啦，我就提出一個疑問嘅，即係咁樣。咁有一個媽媽咧，佢就嚟湊落堂嘅時候就同我講咧，就話唔係啊，係老師好鄭重咁話咧，去 interview 一定要着校服去咁樣啦，一定要着校服去咁我都點解一定要着校服去咧？咁我知嘅，其實我知個原因嘅，即係通常嗌得你咧，一定要着校服去，即係學校咁強調呢樣嘢咧，就係學校覺得係啦，覺得自己學校嗰套校服咧係有 benefit 嘅，佢覺得咧着住套校服去咧已經係一件事啦，已經 mean something to 嗰個主考官或者嗰間學校啦，佢先至會咁樣吩咐啲小朋友一定要着校服去嘅啫咁樣。咁而我亦都觀察到係嘅，叫親小朋友要着校服去 interview 嗰啲學校咧，都
係嗰啲覺得自己好 OK 嘅學校嚟嘅，係啦。你去 interview 嘅時候觀察下啦，都見到噶啦，即係真係係哦，你見親着住校服嗰啲咧，都係大牌子學校嚟嘅，即係你唔會見到啲呢間咩嚟嘅咧，唔會嘅，係啊，即係你望到套校服，一望見個校徽你就知嗰間係咩學校，嗰啲學校嚟嘅咁樣啦。咁我就回想翻咧，就係我仔去 interview 咧。咁我仔 in 咗一間啫，咁我哋又即係好幸運咁樣一間就收咗啦。我哋去 interview 嘅時候咧，我哋都有諗着啲咩去嘅，但係就從來冇將着校服放喺我哋嘅考慮裏邊嘅。一來我哋嗰套校服咧就係 PE 衫嚟噶嘛，因為我仔間學校咧。男孩子係得 PE 衫嘅啫嘛，即係女孩子咧都暗揀叫有一條格仔校裙啦。咁但係男仔係冇噶嘛，男仔係徹頭徹尾就係咁樣短衫短褲咁樣嘅啫嘛。咁樣冬天就係一條長嘅運動褲咁樣啦。咁佢哋又唔使着皮鞋噶嘛，讀咗6年書都係着對白波鞋嘅啫嘛。咁好怪啦，咁一定唔會揀着校服去啦。咁所以咧，我哋都思考咗，我有啲腳痹翹住對腳。咁咧就思考咗一段時間咧，就究竟要着啲咩衫去 interview 咁樣啦。咁又由於咧，我哋 in 嗰間學校咧就有啲另類啦，咁就一定諗咧就唔係着到唔會 formal dressing 啦，即係唔會懶係 decent 咁樣啦，即係嗰啲去飲先至唔係啊！而家去飲都唔會着到咁樣噶啦，係咪？年初一啊定幾時？我完全諗唔到而家究竟咩場合會着得好四正。咁一定係唔係向呢個方向行噶啦。咁點樣係即係端莊得嚟，又可以顯出個人嘅格調咧，即係嗰啲咁樣都好係咯，唔知啊，係啊。咁我哋最終個決定係咩咧？就係好隨便咁樣咧，就稍為着得 decent 啲啦，就係着一條黑色嘅褲，再加件格仔恤衫咁樣，我仔就去咗啦咁啊。咁而我嗰日咧，我仲要係因為嗰日係星期六嚟嘅 interview 嗰日係星期六嚟嘅，我仲要咧嗰日係開工嘅，咁我仲諗住咧就係開到最盡嗰一堂咧，就係嗰日有4堂嘅，咁我第1、2堂係上得到嘅，但係第2、3、4堂嘅時間咧就係撞正interview 嗰個時間撞到揼冚咁樣啦，咁就冇辦法啦。咁嗰2堂咧我就揾咗宋太太幫我代課啊嘛。如果有嗰陣做上緊堂嘅小朋友就知道啦。咁係啦，咁我頭嗰2堂仲係喺公司上緊堂噶嘛，所以我係完全係就係平日開工嗰個 look 咁樣就去咗 interview 啦咁樣啦。咁你問我咧，我就係咯，我就會覺得係咯，將最真誠嘅自己帶去就 OK 啦嚇。咁呢排都有好多媽媽 inbox 我嘅，即係話去 interview 嘅時候點樣好啊，點樣算啊？你問我冇㗎，我唔係嗰啲人嚟㗎嘛，我唔會話俾你聽咧，有邊10題貼嘅題目，然之後最 decent 嘅答案係乜嘢，我唔會講嗰啲㗎。我就係同你講話，你將最真誠嘅自己同埋小朋友帶去就得㗎啦。咁如果你係in 嗰啲咧，好着重家長睇法嘅學校嘅，咁你自己做少少功課啦。嗰個功課就係你首先要諗下，究竟你覺得教育係啲乜嘢咯？係啦，喺你眼中嘅教育係啲乜嘢咯？咁而你點解會覺得呢一間學校同你心目中嘅教育係配合嘅咧？咁係啦，你應該要答到呢一條問題咯，你先至可以去揀嗰啲重視家長睇法嘅學校咁樣咯。咁係啦，咁1年就咁樣過咗去啦嚇，我仔已經讀緊中一，讀咗1個學期啦咁樣啦。咁我見到好多媽媽咧好苦惱啊！咁尋日咧朝早咧就有一個媽媽咧係30年朋友啦，咁有一個30年朋友媽媽咧，咁咧就7點幾8點嘅時候咧就 WhatsApp 我啦，就問我可唔可以打俾你啊？咁樣係啦，佢成日都係咁，我可唔可以打俾你啊？咁樣啦，我話 OK， 你打俾我啦咁咧就佢講啲乜嘢咧？其實佢就係一輪嘴咁講咗好多咧，呢個幾2個星期出去 interview 嘅見聞，係啊，即係 in 咗唔同嘅學校啦咁樣。
咁就係見識到嗰啲咧着住校服去嗰啲啦，有啲大牌子哇哇聲嗰啲學校啦。咁佢哋去到嘅時候咧，我成日都以為咧唔準筆試噶，係咯，我成日都以為筆試係犯法噶嘛，但係原來唔係噶咯，間間都筆試咁滯嘅。嗱，我仔冇筆試嘅，係啦，我仔去 interview 咧，佢哋間學校純粹真係齋傾偈嘅啫。乜都冇嘅，真係齋傾偈。咁但係原來出邊都好多筆試噶喎，咁樣啦。咁係啦，就有筆試啦。咁佢話咧，佢個女咧，其中一間學校咧，係第一個 round 就俾人 fail 咗啦。喂，仲有幾關㗎？係啦，唔好意思，我真係冇出去見識過呢啲咧，我唔知，所以歡迎大家報料話俾我知係咩狀態啊。哇，佢個女咧就去到其中一間學校嗰度咧 interview 咧，都唔係面試。咩叫面試？即係面試見到個官先叫面試啊嘛，嗰個叫考試。咁唔係叫做面試，咁佢去到間學校咧，第一關咧就係派文言文閱讀理解俾啲細路做喎，即係呢一班準備考呢間中學嘅小學生，就派文言文閱讀理解就做，咁做完之後咧，佢哋就會發放咧第一 round 嘅消息嘅，就係文言文呢一關咧，究竟有幾多人過到先可以再去下一 round， 下一 round 依然係筆試喎。咁由於我朋友咧 first round 就 fail 咗啦，所以我唔知道 second round 係做咩啦，因為佢講唔到俾我聽。咁但係就係好挫敗嗰樣嘢咧，就係帶個女去 interview 咧，連老師個樣都未望過啊，老師個樣都未見過啊，係坐低考咗份卷，完全唔識做，係啦，佢個女翻嚟話係完全唔識做嘅，完全唔識做，然之後就話俾你聽，冇啦，係啦，你翻去啦，你第一 round 都過唔到啦，咁樣，咁我就同我朋友講啦，咁佢當然係好挫敗啦，佢又覺得即係好戥小朋友難受啦，即係點解啊？點解係咯？我哋嚟面試就係咁樣，第一 round 做完份卷就翻屋企啊，係啊，老師個樣都未望過咁樣啦。咁我就同佢講咧，我話唔緊要啦，咁呢間學校考到都唔好讀啦，係啊，我真係我覺得好恐怖喎！呢間學校考到都唔好讀啦。而我朋友話俾我聽咧，呢一間咧並不是一線嘅直資學校嚟嘅喎，係二三線嘅啫喎，係二三線嘅直資學校喎。我成日話咧，而家香港嘅直資咧面對緊一個好大嘅困局嘅，呢個係佢哋嘅困局嚟嘅。如果佢係一線，真係最 top 嗰啲，最大牌最 top 嗰啲。咁佢哋又唔使擔心嘅，因為爭崩頭一定爭崩頭嘅，就好似嗰啲咧，咪小一放榜，跟住新聞就賣嘅嗰啲專才嚟到話冇啊，我仔就係要讀喇叭係啦，入唔到喇叭就係 nothing 咁樣，即係嗰啲咧係，因為佢哋個目標好明確嘅，一定係最 top 嗰類學校啦。咁如果咧係最叻嗰批學生咧，又係一定係 target 就係最 top 嗰啲學校啦。咁如果佢入唔到最 top 嘅直資學校，以佢哋嘅本錢，亦都唔需要擔心嘅，因為佢哋會入到最 top 嘅冠軍學校嘅。因為佢哋真係個三角形最哚嗰班人嘛，真係尖子啊嘛。所以嗰批尖子咧係唔需要擔心嘅，佢只係諗我究竟入 A 神校好啊，定係 B 神校好嘅啫？我交學費好啊，定係唔交學費好？佢哋淨係諗呢啲啫。我考本地試好啊，定係考國際試好咧？佢哋係諗呢一啲嘅。咁但係如果咧你唔係一線嘅直資學校咧，佢係面對一個好大嘅困境啊！就係咁，我嘅賣點係咩？我嘅賣點係咩？如果我唔係一間一線嘅直資學校，我又要交學費。我唔係一間最 top 嘅學校，但係我要俾學費讀，
我點樣去說服啲家長就係你係值得俾呢嚿錢入嚟讀我呢一間其實唔係 top 嘅學校咧？呢個就係好大堆直資中學面對緊嘅困難嚟嘅。所以咧，好多直資學校就不擇手段咁做嘅一件事，就係我要谷成績，我要令到嗰班學生咧，喺公開試攞到好好嘅成績，以至呢個成為我嘅賣點，去講俾家長聽。係啊 ，OK 㗎，你嚟交學費啦，嗱，即係問心啊！如果佢唔係一間一線嘅直資中學，又要交學費，我何不讀翻官津啫？我讀翻官津咪得咯？我做乜嘢一個月俾幾千蚊去讀呢一間唔係一線嘅直資中學啫？係咪？咁啊，其實好多嘅直資咧係一種好困難經營嘅狀態。佢哋又要虛張聲勢，務求好想令到咧嗰啲相對 top 嘅學生會揀佢哋嘅學校，佢又可以篩到嗰啲真係叻嘅學生變成佢哋嘅學生，以至6年之後嘅公開試可以拎到一個好嘅成績。因為其實大家知道咧，公開試考得好唔好咧，唔關間學校事嘅。大家知唔知啊？其實公開試成績考得好唔好咧，絕對係唔關嗰間學校事，甚至乎亦都唔係好關嗰啲老師事嘅，係好大部分嘅原因係生源嘅問題嚟嘅，即係嗰班學生啊，所以先至成日話冇 Band 1學校係得 Band 1學生嘅啫嘛。嗰間學校點解係 Band 1學校啊？因為佢收咗好多 Band 1學生嘛，咁佢咪考到 Band 1嘅成績咯。係因為佢收翻嚟嗰啲細路本身就係喺嗰個 level 裏邊啊嘛，咁係啦，咁嗰啲唔係一線嘅直資學校，佢面對一個好大嘅困難就係咁樣咯。我點樣可以令到自己可以二線上一線或者3線上2線，就我要收到嗰種學生啊，唔好傻啦，真係唔係靠老師教翻嚟噶，唔係噶。你成個 banding 係好闊噶嘛？你成個 pool 裏邊得3個 band 嘅啫嘛，係33、33同33嚟噶嘛。咁你喺一個咁大嘅 pool 裏邊，真係咁容易將一批細路由一個 band 教到跳到去另一個 band， 好難噶，唔得噶。通常最快捷最有效嘅方法就係你收到另一個 band 嘅學生嘛。係啊，你收到另一個 band 嘅學生咧，自然下一屆公開試就考得好啦，即係下幾屆嘅公開試就會考得好噶啦。所以點解要咁努力去虛張聲勢話俾你聽？其實雖然我哋呢間學校咧唔係好出名，但係我哋啲學生公開試成績都考得幾好㗎。佢就係想一啲好啲嘅生源可以入到佢個 pool 裏邊，以至佢可以考得好嘛。係啊，個遊戲其實係玩緊呢一樣嘢啊。所以咧，點解就算唔係一線嘅直資學校，佢嗰個揀細路嘅方法都咁 harsh， 就係呢個原因咯。係啊，即係點解去到一間名不經傳嘅直資中學都要咁樣 first round 派份文言文俾啲細路做，然之後去篩一啲佢眼中覺得符合佢要求嘅學生成為佢嘅 Form 1學生。其實真係玩緊一個咁樣係咯公開試嘅遊戲咯，係啦。咁有啲學校咧就唔係咁樣嘅。咁我都有同一個朋友啦，對呢一個朋友啦，咁佢就有考另外一啲嘅都係直資中學啦。咁佢話個感覺就好唔一樣啦。咁佢有考咧另外一間直資中學咧就冇喎。真傾偈喎，係啦，即係同我仔間學校一樣，但唔係我仔嗰間嚟嘅，係啦，所以我話俾大家聽，唔止一間學校係咁嘅，係啦，唔止一間學校係咁嘅，咁咧就真係齋傾偈喎咁樣啦，咁
點解呢間學校咧又可以做到真係齋傾偈咧？大家又要留下，即係留意下咧，小五嗰啲啦，即係小六冇辦法啦，唔好意思。小五嗰啲可以留意下，小四嗰啲可以留意下啦。就係嗰間學校咧，佢真係有佢嘅個人特色，唔需要用公開試成績做賣點，佢就可以咁樣啦。佢就可以咁樣啦。如果嗰啲咧毫無特色嘅學校，佢只能夠用公開試做賣點，咁佢咪淨係可以不擇手段咁樣去收一啲佢覺得成績好啲嘅生源咯。譬如有啲學校咧會出 scholarship 啦，你如果小六嘅成績去到乜嘢嘅位置咩 level 咧，我聽過有學校咧係一嚟免 Form 1學費啦。真係去到好 top 嗰啲，係一嚟考收你即收免6年學費，係啦嗱。雖然我哋呢間係直資中學，不過你呢6年都唔使交學費。點解要咁大手筆啦？因為喺間學校嘅眼中，就係呢一個細路係攞嚟幫佢哋 upgrade 嘅細路嚟㗎。我係付出錢請佢嚟我哋度讀書啊！我請你嚟我呢間學校讀書，幫我考一個好嘅公開試成績啊，以至佢又可以再話俾下一屆嘅家長聽，喂，嚟一報我哋，因為我哋啲學生好好嘅，係咁樣噶。如果咧你唔想跌落去呢啲直師追名逐利嘅陷阱咧，Form 1收生已經咁樣咯，你諗下你嗰6年喺入邊讀會點啊？你未考到啊！你未係佢嘅學生啊 ！First round 佢已經派一篇文言文愛嚟篩走你啦。萬一你真係入咗裏邊讀，你估下你呢6年會點樣啊？佢唔灼死你，唔捽死你，因為佢係一間毫無特色、毫無賣點嘅直資中學啊嘛。佢只能夠用成績成為佢嘅賣點啊嘛。咁佢一定係會灼爆晒啲細路㗎。咁所以如果咧，你唔係嗰啲唔灼都爆，因為世界真係有啲人係唔使灼都爆噶嘛，真係嗰個金字塔三角形哚哚嗰啲尖子啊嘛，佢可能都有勤力嘅，但係嗰個勤力咧唔係你嗰種點樣懸梁刺股、鑿壁偷光都去唔到嘅位置嚟㗎，即係佢本身就係好適合玩呢個讀書遊戲嗰啲人啊，咁嗰啲人就冇啦，唔使理啦，係啦，即係你係諗下啊，我究竟去邊間讀好咧？係呢間免6年學費好啦，去呢間啦，即係嗰啲人諗嘅係諗呢啲咩？啊呢一間可以考 IB， 唔係喎，其實我唔想考 IB， 考 IEL， 嗰啲人係諗呢啲嘛。咁如果你唔係嗰個金字塔上面嗰堆。你唔係啦，唔係喺嗰個學術成績裏面成為賣點嘅學生，冇特色嘅學校咧，就要讓成績成為嗰間學校嘅賣點啊嘛。同樣地，冇特色嘅學生，佢就要讓成績成為佢嘅賣點啦。冇嘅，即係明買嘅啫。咁可唔可以成為一個有特色嘅人咧？即係呢個係係冇喎，呢1-2年不停講緊嘅嘢咯，係即係呢啲就係我呢1-2年不停講緊嘅嘢。咁我哋可唔可以成為一個有特色嘅人啊？我哋成為一個有特色嘅人啦，我哋唔好成為一個只可以用成績成為賣點嘅人啦。即係如果你係嗰種，即係萬一如果你係嗰種，咁你咪繼續用成績成為你嘅賣點咯。咁但係如果你本身就唔係呢一類人嘅話，你唔好向呢個方向追啦，你可唔可以讓自己成為一個有特色嘅人啊？然之後去嗰啲真係有特色嘅學校，嗰啲真係有特色嘅學校咧，係唔需要用成績做賣點嘅，因為佢有其他嘅嘢吸引咗你，以至你覺得嗰個係一個好嘅土壤，令我可以好好長大。你去揾啦，唔止一間㗎，其實真係唔止一間㗎，只不過係咯，香港嘅家長對眼就淨係望到嗰啲用成績做賣點嘅學校咯，係啊。咁但係你要諗點樣嚟啦，雞先定蛋先嘅問題嚟㗎，即係你想成為嗰隻雞定成為嗰隻蛋咧？係咁，但係
你根本就唔係雞嚟嘅，你係胎生嘅。咁你唔好諗呢樣嘢啦，好唔好？個物種根本唔同啊，係啊，個物種唔同，唔好夾硬嚟啦。你唔使諗雞先定蛋先嘅問題嘅，你係胎生嘅，你哺乳類動物嚟嘅，OK 咁樣。咁係啦，咁我都尋日傾電話嘅時候都同嗰個朋友咁樣講啦，我話你 in 咗嗰間傾偈嗰間嚇齋傾偈嗰間，我希望你哋入到啦，但係呢個都係緣分嚟嘅。你話好多人考，好多人爭咩？唔係嘅，都唔關多唔多人事嘅，係關你係唔係嗰種人事咯。係有時真係嘅，係唔係關有幾多個人爭嘅事，而係關你係唔係嗰種人嘅事。係有好多人爭啊，但係你本身就係用成績做賣點嘅細路啊嘛，咁你入到去嗰間用成績做賣點嘅學校，咁你哋就會彼此吸引㗎啦，咁學校就會爭住要你㗎啦，所以唔係幾多人爭嘅問題咯，而係你哋個頻譜一唔一樣嘅問題咯。咁就係啦，揾一間配合你頻譜啦，係配合你小朋友頻譜嘅學校啦。你要記住咧，考入去咧係未開始嚟嘅，係未開始嚟嘅。入咗去嗰6年先至係真正嘅生活嚟嘅。點樣成為一個有特色、有靈魂嘅人咧，先係未來嗰20-30年最重要嘅事咯。又再推早多2日啦，咁樣就呢個星期初嘅時候咧，就有位媽媽咧就住我一個嘅 story 咧，就 inbox 咗我回應啦咁樣。咁我早幾日咪出咗個 story 咧，話見到偶爾見到嗰啲補習導師 po 咧，咁我唔知點解係咯，我唔知點解睇到第一個之後咧，我又睇咗啦，跟住就不停咁樣 fit 俾我，係你中咗演算法嘅陷阱咁樣啦。咁咧就係啦，就不停咁睇到嗰啲補習老師嘅 po 咧。打出嚟影晒自己學生證嘅喎，係影晒自己學生證，影晒自己成績表，每一科攞咩 grade 咩分數，讀中學嘅有，讀大學嘅有咁樣啦 ，GPA 都攞埋出嚟咁樣啦，咁就去證明自己係即係名校嘅學霸係啦，名校嘅高材生係啦，名校嘅尖子係啦，好多呢啲形容嘅字眼都唔知用邊隻先至政治正確嘅，而家係啦。咁咧，總之就係我要證明我係嗰個金字塔上面最當嗰個人咁樣啦。咁你就揾我去成為你小朋友嘅補習老師啦。咁我咪出咗個 po 話，其實嗰個導師越讀得書叻咧，可能意味住佢越唔識教你個細路㗎。即係如果你嘅細路同佢唔係同一個頻譜嘅人啊。我覺得用呢個字幾好，係啦，即係你同佢係咪一個相同狀態嘅人啊？我唔理你係高中低邊一個位置，容唔容易掌握知識，適唔適合讀書，適唔適合死背，適唔適合操卷，唔知啦。總之你同佢係咪同一個頻譜嘅人？咁如果你同佢個導師同個小朋友唔係同一個頻譜嘅話，其實佢好難教㗎，佢唔知點教㗎。佢都唔係咁樣吓，我計就識噶咯喎，我返學一聽就明噶咯喎，點解你唔識嘅？我唔明點解你唔明咯。咁我尋日咧同我朋友傾電話嘅時候咧，又係講起呢一樣嘢啊嘛，因為我哋個圈子裏邊咧，即係我哋共同朋友裏邊咧，有一啲咧又係嗰啲超級讀得書嗰啲人嚟嘅，即係天生就係個金字塔頂端嗰啲人咁樣咧。咁由細到大一齊大嘅時候咧，有啲就佢會唔明㗎，即係唔明我哋呢啲人點解唔明㗎？你諗下咧，即係做緊醫生嗰啲咧。或者甚至乎係攞咗醫學院士嗰啲啦，係啦，我哋圈子裏邊有啲咁嘅朋友噶嘛，佢真係唔會明咧點解我 physics 6分噶，仲要嗰6分係 MC 攞翻嚟噶，佢唔可能理解噶，因為我哋唔係同一個頻譜嘅人啊，咁所以係咯，我覺得你 sell 呢樣嘢冇咗市場導向咯，個市場 buy 嘛。咁家長又真係睇呢樣嘅，咁家長真係
真係睇住你個校徽，睇住你個名次而覺得你就係一個適合嘅補習老師嘅。咁但係現實係唔係咁咧？咁樣咁如果大家又追開我嘅 po 咧，雖然我前排跌咗好多啦，但係如果你趕得切睇到嘅話啦，咁咧就我咪去代課嘅時候咧，遇上我一位嘅中學老師嘅。咁我嗰位中學老師咧係我嘅會計科老師嚟嘅，咁佢都被公認為咧係教得好好嘅老師嚟㗎啦，即係所有人都聽得好明㗎，包括我呢一啲係啦，即係我啲係數理喺徘徊地獄谷底嗰啲人咧，但係我科 account 都攞到 credit 啊嘛。會考係啦，即係我 short level 我科 account 都攞到 credit 啊嘛，我都考咗 LCC level 2㗎，係啦，都係 pass 㗎咁樣啦。咁就證明佢教得有幾明啦咁樣啦。咁當我仲係一個學生嘅時候，我只會崇拜就係、喂，點解呢個 Miss 咁勁抽啲嘢教得咁明嘅？即係我淨係會咁樣理解嗰件事嘅啫。但係當我同佢成為咗同事之後咧，係啦，即係因緣際會底下啦，同自己嘅老師成為同事咧，都係一件好微妙嘅事嚟嘅，我覺得。咁當我同佢成為咗同事之後咧，咁佢又唔知做乜嘢咧，佢係咯，佢好中意我啦，咁佢就成日走埋嚟我位嗰度撩我傾偈啦，跟住又講一啲咧25年前從來都冇講過嘅嘢啦，因為我考術已經係25年前嘅事啦嘛。咁咧就佢又同我講，佢真係好認真咁同我講，因為我哋同一個社啊，係啦，我哋同一個社嘅導師嚟嘅，咁所以喺好多社嘅活動嗰度咧就會碰面啦。咁同埋社導師咧，即係除非你係負責導師嘅啫，即係負責導師即係真係要 lead 住班社幹事嗰啲負責老師啦。如果唔係咧，其實你係嗰個社嘅老師咧，都係冇乜嘢做噶嘛，都係好油咁樣噶嘛。嗰啲社嘅活動都係行行企企咁樣嘅啫。咁喺啲行行企嘅時空嗰度咧，咁佢就成日都撩我傾偈講嘢啦。咁佢就講我好認真咁同我講，我成日都以心為心咧，覺得自己咧就係班上面最差嗰啲嚟嘅，係毫無疑問。即係喺 account 呢個 pool 裏邊咧，我一定係班上面最差嗰啲嚟嘅，因為我啲同學嘅公開試成績咧唔係攞 A 就攞 B 噶啦，係啦攞 B， 哎呀攞 B， 即係佢哋係咁樣嘛。咁所以我呢啲攞 credit 嗰啲咧係嗰啲墊底嗰啲人嚟噶啦，已經，所以我係一個 pool 裏邊成績最差嗰啲嚟噶啦。咁係咯，咁到我真係同佢成為咗同事之後咧，咁佢好認真咁同我講喎，就話其實我知嘅，我知你嗰陣好努力噶啦，係啊，我知你嗰陣好努力噶啦，但係你唔係讀數嘅材料嚟嘅，你唔係讀數嘅材料嚟嘅，你冇發現我冇搶你咩？係咩？原來你冇搶我咩？我真係唔知喎，我以為全班一齊搶，唔係全班一齊搶咁樣，你有個別冇搶我咩？我唔知啊，係啦，咁啊好奇特嘅一個對話嚟嘅。咁佢話俾我聽咧，嗰陣佢一睇就知我唔係讀數嘅材料噶啦，所以咧佢係特別放手啊，對我係特別放手，係啦，冇乜要求，冇乜期望咁樣啦。咁但係當然當刻嘅我咧，即係25年前嘅我，其實係冇感受到呢一樣嘢嘅咁啦。咁係跟住我就又傾開偈咧，就講話我哋有因為佢大肚所以走咗嘛，所以我哋 A level 嘅時候咧就唔係佢教啦。咁我哋係啦，換老師咧最大鑊嘅係咩咧？就係食過好嘢翻唔到轉頭嘛。嗱，轉老師呢個最大鑊就係食過好嘢，因為佢教得好好，所有人都好明啊嘛。當轉咗老師之後咧，其實轉邊一個都死㗎，係啊，轉邊一個都死。只要唔夠佢好就死㗎啦，咁樣啦。咁我哋又出現咗好多狀況啦，喺之後 A level 嘅 account 堂咁樣啦。咁嗰啲唔詳述啦。咁嗱我就同佢成為同事嘅時候咧，我就同佢講，我話你知唔知嗰陣嗰個即係代理嗰個 account 老師嚟到嘅時候咧，佢死得好慘啊，咁樣啦，咁樣同佢講啦。咁咧佢就係啦，我就同佢講話，你係咯，你教得好好咯，你就係教得好好咯，所有人都明咯，連我呢啲都好明咯，你就係你真係教得好好咯，咁樣我不停咁樣同佢講啦。而呢個係我衷心嘅，係啦，即係我衷心係佩服佢係一個教書教得好好、教得好明嘅老師嚟嘅咁。咁佢就好認真咁樣就回應翻我，佢話你知唔知點解我識教啊？你知唔知點解我識教啊？因為我本身就係一個唔叻嘅人。
我本身就係一個唔叻嘅人咯，因為我諗呢啲嘢嘅時候，我都諗咗好耐咯，我都諗咗好耐先明咯，所以我會知點樣講你哋先明咯。咁佢咁樣講嘅時候咧，我嗰下咧，我係刷新咗咧我對嗰段歷史嘅理解嘅，係完全刷新咗我對咧 Cert Level 讀 account 嗰段歷史嘅理解嘅。因為喺我哋嗰班讀 account 嘅同學裏面，由頭到尾就係覺得佢就係好掂，係啦，佢係好掂，教書好叻，教得我哋好明，係啦，全部都大豐收嘅，即係哎呀攞 B 我都係，即係我啲同學係咁樣噶嘛。咁但係佢呢個解釋咧係刷新咗我對成段歷史嘅理解嘅，就係佢話因為佢唔叻啊，係因為佢唔叻，係因為佢蠢。佢嗱 exactly 佢係用呢隻字啊，唔係我話佢㗎，唔係我話佢㗎，佢自己話㗎，佢自己話㗎。佢話因為佢係真係咁樣同我講話，因為我蠢啊嘛，係啊，因為我蠢啊，我個人咧唔識轉彎㗎，我係好蠢㗎，所以我係諗咗好耐先諗得明嗰啲嘢，我知點樣講你哋先明。喂，原來係因為咁㗎，係咩？係咁嘅咩？係啦，嗰刻就係咯，令我對成段 Cert Level account 嘅歷史好似重新定調咁樣咯。係喎，點樣先係一個好嘅老師呢？一個好嘅老師係知道學生嘅難處喺邊度，而又知道嗰個難處可以點樣跨過嘅老師，先至係一個好嘅老師。咁呢個會係一個點樣嘅人呢？一定唔係都寫張包單，都一定唔係讀書讀得好叻嗰啲人，係一定唔係讀書讀得好叻嗰啲人，因為嗰啲人根本冇經驗過嗰啲棘嘅位啊，冇經驗過嗰啲挫敗啊，佢唔會知道點樣講得明啲細路㗎。我咧都唔係讀書讀得叻嗰啲人嚟嘅，我都同大家講過好多次啦，我只不過係記性好，係啦，我唯一嘅 benefit 喺我學習上面唯一嘅 benefit 咧就係我記性好，所以我讀文科咧就叫做有着數啦。咁又加上咧我係讀中史、文學同埋中文啊嘛，中國語文及文化啦 A level 嘅時候，咁呢三科咧基本上啲嘢係撈亂讀噶嘛，你上完中史堂讀完儒釋道，跟住你讀文學又讀翻儒釋道咁樣，跟住然之後中國語文及文化科再同你講多次儒釋道咁樣，係啦，即係呢三科啲嘢咧，文史哲其實係共通噶嘛。其實我係讀緊一科嘅啫，咁樣冇着數啦。當人哋讀好多科嘅時候，其實我只不過係讀緊一科啫咁樣。咁如果幾科係互補噶嘛，啲嘢可以嘅。咁我係因為記性好嘅緣故咧，先至喺呢個公開試嗰度逢關過關碌過去咯。咁又因為我好了解，我唔係因為讀得書咧，我純粹係因為記性好咧。咁我又會諗好多方法咧，去令自己咧點樣 keep 住呢一個因為記性好而得到嘅優勢。例如乜嘢咧？我由考術開始咧，我已經知咧。通宵達旦係冇用嘅，係啦，懸梁刺股、鑿壁偷光係冇用嘅。最緊要係咩？最緊要係瞓覺，係啦，最緊要係瞓覺。因為一個人咧唔夠瞓就唔記得嘢噶啦，一個人唔夠瞓就唔記得嘢噶啦。我唔知點解我10幾歲就有呢個迷信㗎，係呢個係我嘅迷信嚟嘅。我當時冇任何科學嘅理據㗎，純粹係一個迷信，就係嗱唔夠瞓就唔記得嘢㗎啦。我就係記性好嘅啫，所以我一定要夠瞓。所以我考術咧都係9點幾10點就瞓嘅。我仲要俾個更強烈嘅理由自己咧，就係更早去瞓，係啦，唔好溫，唔好讀，係啦，快啲去瞓，係啦，瞓啲嘢先記得嘅咁樣啦。咁當然去到今天，我掌握咗唔同嘅教育知識，我就知啦，係啦，睡眠的而且確係好重要嘅，因為瞓覺咧係一個咧大腦資料重整嘅時間嚟嘅。你唔瞓嗰一覺咧，你個櫃桶就唔會執得好啦。你瞓覺嗰段時間個腦就愛嚟執櫃桶噶嘛，咁你要瞓咗嗰個覺咧，執好咗個櫃桶咧，你第二朝啲嘢要用咧，你一拉個櫃桶出嚟，你就手到拿來，你就可以用啦嘛，你先用得好噶嘛。
咁所以瞓覺係好緊要啦。依家係有科學理據嘅，係啦，依家係真嘅咁樣啦。咁但係我就係咯，我就係咯，就善用自己嘅優勢咯，純粹就係咁樣咯。因為我唔係一個讀書讀得叻嘅人啦，純粹因為記性好啦，而又貪玩啦，好中意傾偈啦。喂，唔掂啊隻腳，再喐下先。咁咧就所以我就會諗好多方法咧，令到嗰件事變得有趣啦，同埋係做最少嘅嘢，發揮最大嘅效果。呢個係我由 short level 開始已經係咁樣噶啦，係啦，做最少嘅嘢，要發揮最大嘅效果咁樣。咁而呢一個相信咧，到我去成為老師嘅時候咧，我都係會咁樣做咯。係，我都係會咁樣做。咁前排咧，我咪話同幾個咧 SEN 嘅媽媽咧傾偈嘅咁樣啦。咁佢哋都講到咧，其中一個好大嘅挫敗就係每逢去到測驗考試咧，真係啲嘢溫唔晒，都唔講測驗考試啦，默書都係啦，即係好多記唔到咁多字啊，默唔識默唔晒啊咁樣啦。咁我都係咁樣同佢哋講嘅，即係繼續沿用我呢一個因為讀書唔叻，純粹係記性好、專走精面嘅人咁樣啦。咁咧，我就同佢哋講啊，我話唔好溫晒啦，溫晒代表咩？溫晒所有嘢就代表所有嘢都唔識，因為佢嗰個容量係真係處理唔到咁多資料啊嘛。你擺咁多嘢落去咧，你盞搞到佢就真係等於所有嘢都冇嘅啫。我話試下 cut 範圍啊，默10個詞語，唔好溫晒10個，唔好溫晒10個。如果60分合格嘅，溫6個，係啦，即60% 啦，係啦，60% 合格嘅話咧，就溫60%，集中火力，淨係溫60%。咁其餘嗰40% 點啊？放棄，唔使諗，放棄，係啦，放棄咗佢就得噶啦。咁你都仲可以保住嗰60%，你試一次先啦。我真係成日都咁同佢，你唔信㗎，係講極都唔信㗎，大家。試一次先啦，我話你試一次先啦，你睇下佢個成績有冇進步先。咁如果你發現咧，嗰60% 咧都未係佢最能夠 handle 嘅範圍，再 cut， 係啦，再 cut。你要深信嘅就係咧，如果佢個容量本身係冇咁多，即係佢個杯啊，佢個杯裝唔落咁多嘢啊，你夾硬斟落去咧，其實多咗出嚟嗰啲嘢係寫咗出嚟嘅啫嘛。係漏寫咗出嚟嘅啫嘛，都唔係喺嗰隻杯裏邊噶嘛。咁你就真係俾佢嗰隻杯能夠接得住嘅咁多嘢，佢就好啦，就夠啦。咁佢起碼我溫4成，我知我自己溫咗4成，我條線一次過再降咗20% 啦。我溫4成，我知我隻杯係裝到4成嘅啫，我就溫4成。然後我撇脫翻嚟，我知道，喂，我真係攞到40% 嘅分數。我讀咗咁多，我攞晒咁多嘅分啊！我讀咁多攞咁多喎，喂，呢個係成就感嚟㗎，係啊，呢個係成就感嚟㗎，即係我做緊啲 work 嘅嘢啊，我做緊啲 work 嘅嘢啊。咁而呢一個啦，即係讀書咧，士氣係好緊要嘅。咁你先感受到自己嘅能力啊嘛，咁佢可以慢慢咪多2%，多3%，咁你再慢慢咁樣去擴大隻杯嘅容量咯。咁但係如果佢呢一刻嗰隻杯嘅容量只係裝得落40%，裝得落50%，咁你夾硬斟落去係冇用㗎。你盞咧斟到唔耐煩咧，一嘢咁樣，哇！隻杯打瀉咗，裏邊所有嘢都冇晒，係啊，就真係0分咁翻嚟咯。你讀晒100%，你以為好努力讀晒100%啊，但係嗰隻杯就係打瀉咗，然之後裏邊乜嘢都冇晒咯，係啦，唔好去做啲咁傻瓜嘅事咯。咁而又再追嘅係，我早2日同嗰個媽媽講嘅係，其實咧，我知大家唔信噶啦，我講係咁講嘅啫，你哋唔會信嘅。就係學校讀嗰啲嘢冇用噶嘛，即係今天喺學校裏面讀嗰啲嘢係冇用噶嘛，咁你夠過咪算咯，你夠過咪算咯，好認真噶，真係苦心自問噶。你今天你都見到 AI 係去到呢個地步啦。2026年1月
你已經見到 AI 係而家呢一個地步啦。你覺得10年之後到佢哋中學畢業都唔講大學畢業咯，我淨係講中學畢業啫，個世界會變成點？真係要佢而家讀緊嗰啲嘢？咁如果到時嗰啲嘢係真係撇撇脱脱係垃圾嚟嘅，哇！我過去嗰咁多年我咁辛苦做乜嘢啊？我真係咁辛苦做乜嘢啊？但係唔係，如果你而家做緊嘅係 meaningful 嘅，你而家讀緊嘅嘢對你嚟講係 meaningful 嘅，咁我覺得又 OK 喎。就算呢個世界唔需要呢樣嘢咧，但係因為嗰樣嘢對我嚟講係有意義噶嘛，咁我亦都唔會後悔我付出呢啲時間心力噶喎。即係等於咩？等於我睇咗嗰幾百本小說咁樣啫嘛。我睇咗嗰幾百本小說，同我嘅考試範圍係冇任何關係噶嘛。咁你亦都可以話我睇咗嗰幾百本小說，對我嘅人生係咪有啲乜嘢好直接嘅影響呢？咁啊，功利嘅眼睛睇就係冇啦。咁但係其實呢個世界唔係淨係得功利一個面向噶嘛。我點樣喺嗰啲書裏面追尋到人生嘅意義、方向、價值，有志同道合嘅人，有共同嘅堅持，然之後嗰啲語文語境、用詞用字嘅浸淫，嗰啲全部都唔係功利嘅尺可以量度到嘅嘢嚟噶嘛。而嗰啲對我嚟講係 mean something 嘅嘢嘛。呢個年代咧，我哋冇辦法再用讀書係學生嘅責任去說服細路讀書噶啦，唔得噶，因為佢哋識諗嘢。你覺得呢個係好定唔好啊？呢條問題好挑戰性嗬。呢代嘅細路識諗嘢啊，你覺得係好定唔好啊？我哋細個嘅年代咧，可能我哋即係蠢豬豬咁樣啦，我哋唔係好識諗嘢啦，所以大人叫我哋讀書，我哋就讀書啦。縱使我哋都諗唔明讀嚟做咩，但係我哋都讀書啦，因為讀書係細路嘅本分啦，係啦，辛苦就談唔上啦咁。咁我哋懵豬豬咁樣都讀咗幾十年書啦。但係今天嘅細路識諗嘢喎。佢識諗嘢，佢會問你，佢會問你讀書嚟做咩？當佢問你讀書嚟做咩嘅時候，你點解釋？定係你仲夾硬兜？唔係嘅，我覺得要讀書嘅，讀書係有用嘅。但係讀書攞嚟做咩呢？讀書係愛嚟做你想做到嘅嘢。咁你想做到啲乜就好重要啦，就好重要啦。你究竟係好中意動物，係啦，好中意動物，所以想成為獸醫，唔係，褪一格，我想做美容，寵物美容，唔係，我想訓練貓仔狗仔，點樣都好啦，你要擁有知識，你先去到嗰一格噶嘛，所以知識依然係重要嘅，係啦，咁而我諗應該係咯，呢啲行頭未能夠俾 AI 取代啊，係咪啊？即係動物病都依然要去睇醫生啊，佢啲毛長咗都始終要揾一個人去剪毛啊，係啊，呢啲應該係 AI 取代唔到嘅職業嚟噶嘛。乜嘢係最能夠俾 AI 取代到嘅咧？咪就係嗰啲毫無特色嘅行業咯，即係好似嗰啲毫無特色嘅學校，只能夠以成績做賣點嘅學校咁樣咯。一個只能夠用成績做賣點嘅人，佢就係一個毫無特色嘅人咯。咁而呢一種毫無特色嘅人就係最容易被 AI 取代，因為你 mean nothing to 個世界。我擁有我嘅特色、我嘅技能、我無可取替嘅一個部分，我先 mean something to 個世界嘛。大家明唔明我講咩啊？大家要認真去諗咧，究竟你嘅小朋友需要嘅係啲咩？咁咧，我最後尾咧講呢個故事咧做橫噏。咁呢個咧就啱啱過去嗰堂嘅遊戲寫作班咧，同小朋友講嘅故仔嚟嘅。佢係第一次喎，之前未試過噶。第一次咧係咧呢個我講完之後咧，
有小朋友提出咧，可唔可以講多一次？可唔可以講多一次？我話嚇，我哋啱啱講完啫喎，啱講完又講多一次咁樣，好好聽，好想講多次。我話唔得，我哋仲有嘢要做，所以個時間唔容許我哋再講多一次咁樣咁啦。咁呢本咧叫做《冰箱有隻長毛象》，係啦，呢個故事叫做《冰箱有隻長毛象》，唔係新嘅作品嚟㗎啦，都好舊㗎啦，好多年㗎啦。咁如果你認識咧，其實呢個係一個西方嘅諺語嚟嘅。西方嘅諺語咧就係話冰箱裏邊嘅大象啊嘛。冰箱裏面嘅大象咧係講緊一啲人所共知但又唔可以宣之於口嘅秘密。係啦，呢個係即係西方嘅諺語嚟嘅。雪櫃裏面嘅大象就係人所共知但又唔可以宣之於口，唔可以公開討論嘅秘密。係啦，就叫做即係冰箱裏面嘅大象啦。咁呢本書咧就唔係大象咁簡單，係長毛象，係啦，長毛象。咁長毛象係咩咧？長毛象就係一件脫軌嘅事咯。嗱，冰箱裏面有大象都已經脫軌啦，係咪？都已經好跳啦，仲要係長毛象喎，因為長毛象唔係呢個時空噶嘛。我鑑粗嚟嚟都仲係大象，都仲係呢個時空會有嘅產物嚟噶嘛。但係長毛象咧係一個完全脫軌嘅狀態嚟嘅，即係呢兩樣嘢都完全脫軌嘅，即係個冰箱裏面有隻象又係脫軌噶啦，長毛象對呢個時空嚟講又係脫軌噶啦，咁即係一件完全跳線嘅事嚟嘅。咁呢件跳線嘅事咧係做咩咧？咁咧係啦，冰箱裏面有隻長毛象，個冰箱喺度震緊，因為有隻長毛象喺裏邊。咁首先發現嘅咧係一個男孩子嚟嘅，係啦，呢個男孩子，咁佢就大聲咁樣叫咧，就講話：爸爸，你睇下，你咪嚟睇下，雪櫃裏邊有隻長毛象啊！啊，你作為成年人，你第一個反應係咩啊？如果你屋企個細路同你講話雪櫃裏面有隻長毛象，你第一個反應係咩啊？黐線啊你，冇可能噶！係啊，你唔好黐線咧，你埋嚟食埋你啲薯條先啦！你埋嚟食埋你啲薯條先啦！雪櫃裏面有咩可能有長毛象啊？係啦，呢個就係爸爸嘅回應啦。爸爸關心嘅係咩咧？關心佢未食埋嘅嗰啲薯條啫。係啦，冇關心過雪櫃，亦都冇關心過長毛象。咁然之後佢呢個小男孩咧就打開咗雪櫃啦。唔係啊，係真噶，爸爸你真係睇下，真係有隻長毛象喺裏邊啊！好啦，爸爸見到冇啦，無從反駁，真係打開咗，真係有隻長毛象喺裏邊啦。咁點應咧？咁爸爸第一下就嗱，唔好埋去，唔好埋去，嗱，唔好埋去啊！嗱，佢可能會咬你嘅，佢可能會咬你嘅，我哋離佢遠啲，離佢遠啲。然之後就嗌老婆啦。親愛的，係啦，啲 darling 嗰啲啦。媽媽去報警，嗌消防隊，嗌消防隊。雖然我唔知點解係嗌消防隊啦，可能佢哋嗰個國家係咯，遇到動物係嗌消防隊咁樣啦，係啦，咁就嗌消防隊，消防車嚟啦，咁樣咧就嚟到佢哋屋企門口啦。咁消防員咧嚟到咧就早晨啊太太，我哋咧係一個暴象大隊，唔知原來係有暴象嘅大隊嘅喎，咁樣咧，咁呢兩個消防員就拎住架撐咧就衝入去啦，咁樣，喺裏邊啊，你哋快啲過去啦，咁就去到啦，去到呢個雪櫃前邊，好凝重，係啦，好認真嘅，拎住個網咁樣。呢個時候我就問小朋友，我話咧，你睇下佢哋嗰個網咧，個網咁細，好似好流咁樣。你覺得呢個網可唔可以捉到嗰隻大象？夠唔夠大可以捉到嗰隻長毛象啊？係咯，咁流嘅點解咁？咁我哋咧就好認真話，嗱，準備預備啊！準備好啦，1、2，數到3點啊！數到3點啊！數到3開雪櫃門啊！係啊，1、2、3，好啦，一打開個雪櫃。啲長毛象就冚聲咁樣就衝咗出嚟啦，弊啦，捉唔到啦，係啦，所以我都話嗰個網冇用噶啦，係啦，咁呢隻長毛象就衝咗出嚟啦，仲衝咗出屋，跑咗出街，
係啦，跑咗去大街嗰度，喺個大街度奔馳，係啦，隻長毛象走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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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走，因為長毛象好重嘅，係啦，咁佢咧跑嘅時候咧就有呢啲聲，砰砰砰砰砰，咁啊成條街啲人咧都望到聽到啦，所以好多人咧就一齊走到去街上嗰度啦，但係勁喎。呢個長毛象諗住匿埋去邊咧？嗱，咁多人發現咗佢咩走啊嘛，驚啊嘛！我成日都話人係唔應該驚動物嘅，因為動物其實先驚人嘅嘛。係因為我哋係外來物種嚟嘅，係對動物嚟講，我哋係外來物種，好驚啊！走啦，搏命咁樣走啦，咁走去邊好咧？匿去邊好咧？好啦，大笨象會上樹，呢隻長毛象咧就揾咗一棵樹咧，就諗住爬上去喎。係啦，佢諗住爬。仲真係爬到添，係佢諗得出就做得到啦，係佢諗住爬，真係爬到，咁就爬咗上棵樹上面啦。咁而家點算好啊？我哋喺度等下咯，俾啲耐性等下啦。佢始終都會翻落嚟嘅。咁佢哋就啲大人啦，呢班大人咧就採取咗一個守株待象嘅策略啦，係啦，就係坐喺棵樹下邊等嗰隻長毛象落嚟啦。咁一路等一路等一路等，長毛象嘅耐性係比成年人好嘅，即係長毛象一路都冇落嚟，係一路都冇落嚟。但係成年人嘅耐性就開始耗盡啦。哇，咁樣等都唔係辦法喎，佢會唔會落嚟㗎？會唔會等到秋天啊？而家先春天啫喎，等到秋天點算啊？一路都唔落嚟，一路都唔落嚟。咁咧，我就叫啲小朋友咧留意下唔同人物嘅表情啦，係啦，有啲咩改變，有冇人咧，有冇人露出咗一啲馬腳咁樣啦。好啦，終於等到，都唔使等到秋天，等到夜晚啫，係啦，等到傍晚啫。啲消防員就已經話啦，唔好意思啊，都好夜啦，我哋都夠鐘放工啦。好啦，夠鐘放工。啲消防員就走晒啦，係冇錯，放工啲消防員就走晒啦。咁點算好啊？隻長毛象仲喺樹上面喎，點算好啊？係啦，繼續留意下唔同人嘅表情啊。咁咧，爸爸咧就拖住兩個細路就走啦。唉，算啦，長毛象嘅嘢留翻俾其他人煩啦。唉，唔關我哋事啦。係因為離開咗自己屋企啦嘛，所以就唔關自己事啦。本身呢隻長毛象咧係自己屋企個雪櫃度跑出嚟噶嘛，但係而家離開咗屋企啦嘛，唔喺屋企啦嘛，所以唔關自己事啦。係啦，唔好理，留翻俾第二啲人煩。咁爸爸咧就拖住呢兩個細路咧就走啦，係啦。咁就繼續留意住啲人嘅表情，有冇人有蠱惑咧？係咪開始有小朋友就留意到啦？係啦，呢個好似有啲蠱惑喎。隻長毛象咧就望住目送住咧。係啦，目送住佢哋三個離開，隻長毛象都仲係未落嚟嘅，都仲喺棵樹上面嘅。咁點算咧？終於去到天都黑齊啦，夜闌人靜嘅時候，就有把聲係啦，喺呢個漆黑嘅夜晚嗰度發出，喂，呢度啊，邊度啊？呢度啊！你見唔見到啊？有好好味嘅紅蘿蔔啊！呢個邊個嚟嘅咧？呢個係阿妹嚟嘅，呢個係阿妹嚟嘅，由頭到尾都冇出過聲，冇講過嘢嘅阿妹嚟㗎。呢度啊，紅蘿蔔啊！係啊，係你最中意食嘅紅蘿蔔啊！跟住我嚟啦，慢慢行，唔好咁大聲啊！嗱，呢度，過嚟邊度咧？嗱，千祈唔好嘈醒爸爸媽媽啊！慢慢上嚟，慢慢上，去邊咧？係返上樓，去邊度咧？
呢度咧就有張紙黏咗喺度嘅，係有張紙黏咗喺度。張紙寫住乜嘢咧？艾莎的房間，爸媽不得內進，係啦，即係阿妹間房嚟嘅，阿妹應該叫艾莎啦 ，Elsa 嚇。艾莎嘅房間，爸媽不得內進，咁啊黏咗張咁樣嘅通告喺度嘅。好啦，噓，唔好出聲，靜靜地唔好出聲啊！去邊啊？返房咯，係啊，返房啊！返咗房啦，係啊，返咗房啊！你見唔見到返咗房啊？返咗房嗱，我話俾你知啊，今次係我最後一次救你噶啦，你唔好再自己走咗出去搞搞震啊，會俾人發現噶，大家都會俾人發現噶。啊，呢個故事咧嚟到呢度咁樣就完咗啦。咁究竟發生咩事咧？咁你睇晒成個跨頁咧，你就會知咧，原來阿妹間房咧係收埋咗好多嘢嘅。阿妹間房係收埋咗好多嘢嘅，佢係偷偷地咧養緊好多嘅珍禽異獸，係啊，真到個地步我都唔知點樣嗌佢啊！咁啊，呢隻係龍嚟噶啦，嗰啲傳說嗰啲城堡噴火龍嗰啲龍啦，嚇，即係西式嘅龍啦。跟住咧有一隻獨角獸啦 ，unicorn 喺呢度啦。咁啊，就有呢隻偷走咗嘅長毛象啦，同埋呢隻完全唔知係乜嘢嚟，係咪嗰啲毛毛啊，即係嗰啲雪怪嗰啲啊？應該類似係啦，以我睇咁多繪本嘅認知嚇，呢個應該係嗰啲雪怪嗰啲類似。咁原來咧阿妹咧就係養咗好多珍禽異獸咧喺佢間房裏邊嘅。其實呢隻長毛象點解走咗出去嘅咧？係啦，我就問小朋友啊，你估唔估到人嘅長毛象點解會喺雪櫃裏邊嘅？隻長毛象本身咧應該係諗住出去偷食嘅，佢應該係諗住出去雪櫃嗰度偷食，係因為要咧打開咗個雪櫃咧，見到裝住紅蘿蔔嗰一格咧係踩爛咗嘅，係踩爛咗嘅。應該咧就係偷食就唔成啦，唔知做乜嘢咧就反鎖咗喺個雪櫃裏邊咁啊，咁就俾阿哥發現咗啦，咁樣啦，咁就完咗呢個古仔啦。咁啊好有趣一樣嘢咧，我問小朋友啊，我話阿妹點解喺間房度養咗咁多嘢咧？爸爸媽媽唔知嘅。爸爸媽媽唔知嘅喎，如果知就唔會嗰一刻即係見到個雪櫃有隻長毛象咁驚訝啦，係咪？咁一定係唔知啦。點解爸爸媽媽唔知嘅？因為門口黏住咗嗰張通告，係啊，艾莎的房間，爸媽不得內進啊嘛。嚇！原來爸爸媽媽或者加埋阿哥啦，從來都唔知阿妹係咁樣。唔知原來阿妹做緊呢一啲嘢，原來阿妹係咯，好犀利咯，人仔細細喺間房度養咗好多好大隻嘅珍禽異獸喎，呢個都係阿妹嘅天賦嚟嘅，係啦，即係佢嘅 gift 嚟嘅，都唔係人可以駕馭到啊嘛，係咪？但係爸爸媽媽加埋阿哥啦，從來都冇發現呢一件事咯。即係如果唔係隻長毛象為食就出去偷食嘅話，我而家好晒，日照當午啊！咁咧咁呢件事咧就唔會穿咯，係啊，都係冇人知咯。我希望你嘅小朋友唔使收埋隻長毛象喺雪櫃啦。我希望佢擁有嘅特色，佢個人珍貴嘅天賦，係大家都見到嘅，係啊，唔使收埋喺雪櫃裏邊。而呢一個嘅特色可以讓佢成為一個有特色嘅人啦。係啊，佢係一個特色嘅人，咁佢將來就所向披靡啦。係啊，所向披靡啦。讓你嘅小朋友繼續成為一個擁有個人特色嘅人啦。讀書一定唔係㗎，係啊，讀書冇用㗎。呢個世界將來係唔需要一啲識得讀書嘅人嘅，嗰啲人咧，我 AI 落一個 command 就取代㗎啦，係啊，真係唔需要呢啲人嘅。讓你嘅小朋友揾到一個頻譜對嘅地方，讓佢成為一個忠於自己有特色嘅人，將來獨當一面，係啦。咁
但係送俾大家。咁啊呢個故事其實你圖書館揾下啦，圖書館有噶，冰箱有隻長毛象嘅，咁樣可以同你嘅小朋友分享。可以問下佢有冇喺間房度，係啦，喺個腦袋裏邊收埋咗隻長毛象係你唔知道嘅咧，一齊去發掘嗰啲可以宣之於口嘅秘密，係啦。咁啊將呢個故事送俾大家，咁啊好啦，好晒啊真係，咁啊嚟到呢一度結束啦，下次再同大家傾，拜拜。